2026 5月2號星期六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做咗啲乜嘢呢？勞動節快樂！因為其實可能黃金週呢段時間呢，就好多人出咗國啦，跟住又會好多人會嚟咗香港。咁其實一出街，好似琴日我有出過街。咁去咗尖沙咀睇咗少少嘢咯，咁我去尖沙咀多數都係去 Zara 同埋去 COS 嘅 Coast 去睇少少嘢啫，因為近來COS 啲嘢咧 Coast 啲嘢咧就比較斯文咗好多，但係咧我咧就淨係有興趣嗰啲 tight fit 窄嗰啲 T-shirt， 咁佢都有出嘅。男裝嚟講咧就係 tight fit 圓領啦，咁跟住咧就係我會有時買女裝嘅背心，咁都basic 嗰件背心都幾靚嘅。咁就今日我做啲咩咧？今日就係去咗差唔多係食 early lunch 啦，就喺灣仔附近一間餐廳，一間可以喺上面分享下我食過啲乜嘢，同埋個環境點樣，亦都可以 po 少少出去睇下。咁喺我哋個頻道裏邊咧，就唔會特登係講食嘅。之前我都有諗過咧，轉下講一啲關於食嘅嘢。但係我就諗下，其實我都 stick on 翻講扮靚嘅嘢啦。扮靚嘅話，其實有好多種嘅。其實你又可以用手去做啦，又可以係做自己嘅面部 muscle 嘅運動啦。咁就除咗之外，亦都可以做醫美啦，就可以做手啦。咁就眾所大家都知道，因為我之前都比較潛修呢個醫學美容嘅，但係而家我其實都有研究醫學美容嘅。咁但係醫學美容咧，其實咧我見到佢咧，其實已經係進化緊嘅。進化咧就係譬如話好久以前，譬如可能係2000年之前咧打嗰啲嘢咧係有永久性唔退得啊，即係好似某一啲即係上一年紀嗰啲明星咁樣，係可能變咗增生咗一嚿喺呢度咁樣嘅。跟住之後可能係譬如話04年啊開始咧，就係有呢個 HA filler， 即係透明質酸嘅填充咁，一路係去到一啲比較穩定啲嘅 filler， 例如就係譬如話係Joveden 啦、Vaseline 啊呢啲，即係 Borataro 啊呢3個牌子咧，佢哋有特定嘅即係成分個做法咧，譬如好似 Joveden 咁咧，就係 VY Course 3 course 嘅技術。咁令到嗰種嘅透明質酸咧，唔會太過走位，同埋唔會太過吸水。但係就一啲韓國嘅透明質酸咧，佢哋就會走位同吸水發脹。咁就要睇翻即係戴喺邊個部位咧嗰啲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再去到話有美神針啊、少女針啊，或者係微晶瓷啊，呢啲全部都係CAHA 嘅成分。咁呢一個其實係有好處又亦都有唔好處啦，但係佢唔會移位，唔會吸水啦。但係佢打咗落去咧，佢逆轉唔到啊！即係佢譬如話打咗落去所有啲地方咧，即係大家都要小心。即係佢打咗落去咧，基本上係唔可以用嘅，唔會好似透明質酸咁可以用嘅。咁所以大家打呢啲咧，真係要小心啲。但係聽講就某一啲香港嘅醫生或者大陸有一啲醫生咧，佢哋係有方法去溶解，但係呢一個咁嘅formula 咧，佢哋冇公開，咁賣出嚟咧就好貴啦，因為係好罕有，咁所以變咗好貴咁樣去賣出嚟。
咁所以大家要打呢啲嘢嘅話咧，就要小心啲。咁今日咧，我就係我其實諗咧，就係因為我咁嘅年紀啦，係好 concern 條頸嘅。咁我而家開始咧就會研究係頸嘅肌肉啦，同埋脷嘅肌肉啦，同埋呢兩樣。如果我研究完咗之後咧，我就稍後我會研究嗰個頭顱嗰個骨嘅鋪排。咁但係以我所知，頭顱嘅頭骨呢、上顎呢兩嚿呢個骨咧，即係外國有好多人咧咁樣畫開頂起，或者係再托呢度呢個位咧，係會令到你個輪廓咧，即係更加呢個位更加 square。咁可能隻手就可以咁樣吉呢度呢啲肌肉咧，亦都可以令到你嗰個jawline 嗰個角咧會出啲。咁今日咧，我就係講關於係Hyogoras， 即係叫做舌骨，係叫做舌骨。咁解釋個舌頭裏邊，舌頭先，舌頭咧就有舌外肌肉同埋舌內肌肉。舌內肌肉嘅話咧，就係脷裏邊嘅好幾組肌肉，佢係會，我又唔講學名啦，就比較複雜講學名。佢會幫你拎起個舌頭，降低個舌尖，同埋收縮個舌咁樣，同埋整闊條脷。呢個就係舌內肌啦。舌頭裏邊有4組肌肉，係令到佢闊窄上下。舌外肌咧就係每一條肌肉係連住你呢一個下顎骨，同埋呢度嘅火雞頸呢一度，同埋咧連住個胸骨同埋胸鎖乳突肌。咁我今日咧純粹係講咧一隻肌肉咧就叫做 Hyogoras 就叫做舌骨舌肌。舌骨舌肌喺呢度，我有 show 嘅出嚟，就係連住中間呢個位一路落到下低。其實佢呢條肌肉咧一路落到去盤骨嘅，可想而知幾重要。佢係連到落去盤骨啦，然後跟住佢係你個頸嘅基底啊，即係嗰個支撐住你條頸嘅頸闊肌。頸闊肌就喺上邊，可以或者上邊 show 出嚟。頸闊肌咧就係呢兩條嘅頸闊肌嘅。咁因為佢頸闊肌喺外邊，咁個舌骨咧，舌骨舌肌係Hyogoras 咧就喺裏邊嘅。咁佢呢一條長粗好幼嘅肌肉喺裏邊咧，佢係支撐住裏邊。咁佢個地基打得穩，支撐同埋佢有力嘅時候咧，你呢個頸闊肌就唔會冧，咁佢唔會塌咗落去。咁所以咧引申到咧，我哋對於係舌頭嗰個運動咧，其實係好重要嘅。舌頭咧，如果即係等於我哋嘅腹肌一樣，其實咧我喺度諗緊咧，因為我又係冇腹肌而做到有腹肌，咁我諗下腹肌都可以做運動，咁但係點解舌頭唔可以咧？即係我都有去諗呢個問題，即係再去研究。咁舌頭咧，永遠其實咧都最好係頂住上顎嘅。
當我頂住上顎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呢個位置咧係緊緻好多嘅。咁你其實等於你長期咁樣收腹咁樣，咁咧跟住咧就呢個位置會緊緻嘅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就會做一啲嘅舌頭嘅運動啦，同埋頸闊肌放鬆嘅運動啦。咁就係令到你個條頸啊，同埋火雞頸呢塊皮咧冇咁鬆嘅。咁其次之後咧就係講關於係其實你要做醫美都可以嘅，不過醫美咧就做完之後咧，佢係緊一段時間，咁就又慢慢生膠原啦。咁嗰樣係另外一件事嚟嘅。咁就以下落嚟，咁就如果嚟到呢度睇到咧，就大家麻煩你哋幫我訂閱 like， 最緊要 comment 咧，因為可以個演算法多咗咧，咁我希望都可以同多啲人分享。多謝各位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就係條脷2/3頂住上顎，跟住收縮同放鬆，收縮同放鬆。咁每次做10下，每次3組為一個組別，咁樣咧就可以緊緻。咁跟住呢一個咧，就係抬高咗個頭，條脷又頂上上顎，跟住維持5秒，跟住又係條脷頂上上顎。咁呢一個就可以係緊緻我哋個頸闊肌同埋嗰個脷嘅骨舌肌去伸展佢。咁可以係重複做10次，每次都做3組。咁另外呢一個咧，就係亦都係伸展我哋頸闊肌同埋同我哋條脷做嘅運動。條脷盡量可以掂鼻尖，不過我就唔係做得太耐，咁就條脷伸得唔長，未必可以做到。咁呢一個都可以係做5下，每次定5秒咁樣咯，重複做3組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抬高咗個頭，跟住45度抬高頭就係吞嚥嘅動作。通常個舌頭咧，舌成條脷頂上上顎嘅時候咧，嗰個口水就會分泌，就可以吞嚥住個運動嘅。另外呢一個咧就係頸闊肌拉鬆嗰個頸闊肌嘅。咁膊頭放低啦，頸闊肌就向另一個方向，係啦。而家右手放低，跟住頸闊肌又拉另一個方向。咁條脷伸埋出嚟咧，就可以再將嗰個舌骨舌肌緊緻埋。咁我哋可以15組。亦都可以係伸條脷出嚟嘅運動啦。外國有啲KOL 佢哋會用張紙揸住條脷咁樣，將條脷咁樣掹長。脷都可以喺口腔裏邊左右咁樣旋轉，可以做15組一次，每次做3組。去左邊，跟住去右邊，其實係15下已經係好攰。你跟住可以左右咁樣喐，其實呢一個都係
可以做咗我哋嘅舌內肌同埋舌外肌嘅。